大家好啊，我係 Chris Wong 啊。咁今日開始咧，我就會拍一系列嘅教學片噶啦。因為好多觀眾朋友都問我成日卡分啊，應該點樣升分啊？其實咧好多小知識啊，或者係一啲冷知識啦，或者係一啲技巧，佢哋都唔知嘅。咁今日開始我就拍多啲啦。咁可能定期一個禮拜啊，或者係一個月啊，或者冇比賽嘅期間就會拍多啲噶啦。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咁啊幫我 share 出去啦，同埋好啦。咁今日我教嘅係咧點樣可以控制好你嘅 drive gauge， 即係你嘅動力槽啦。因為有朋友問我，點解我6衝完嘅 combo 又唔會回復 drive gauge， 但係有時6衝又會唔會回復嘅咧？咁呢個其實係有唔同情況之下有唔同情況發生啦，同埋有可能 SA3 之後點解有啲人問，點解 SA3 之後我會繼續回復我嘅 drive gauge 係會回多啲？點解我有時 SA3 會回少啲咧？其實係有唔同嘅技巧喺入邊啦，同埋有一個知識喺裏邊啦。咁啊，事不宜遲啊，即刻話俾大家聽。好啦，第一個情況就係拳腳入6衝。咁拳腳入6衝咧之後嘅所有 combo 咧，其實係唔會回復你嘅 drive gauge 嘅。除咗有另一個情況，就係你拳腳 cancel 6衝之後入 SA3，就會 unlock 翻你嘅 drive gauge 係會回復翻嘅。大家留意住左上角嘅 drive gauge， 當我拳腳入6衝嗰陣咧，所有 combo 咧係唔會有回復嘅狀態嘅。咁直至到我連技完咗之後，佢先會慢慢再回復翻啦。咁除咗個情況就係入 SA3 啦，咁當我拳腳入6衝，然後兩個 perfect 啦 loop 嘅 combo， 然後再入 SA3， 你會見到咧係即刻 unlock 翻你個 drive gauge 嘅。咁但係佢只係回到大約 1.5 格嘅 drive gauge 就會停一停，等個動畫完咗之後先會繼續回復嘅。第二個情況就係攞6衝，咁攞6衝其實就係咩嚟咧？就係撳晒個 parry 前冇拳腳 cancel 嘅，咁我哋就叫攞6衝啦。咁英文叫做 wall rush 啦，係啦。咁攞6衝嘅情況之下咧，之後嘅所有 combo 咧都係會慢慢回復你嘅 drive gauge 嘅。咁而家我哋示範一次啦。好，而家見到左邊隻 loop 大概有4格嘅 drive gauge 啦。當佢攞6衝，下中拳下重拳 perfect， 再 perfect， 你見到左上角嘅 drive gauge 係不斷回復緊，亦都唔會有鎖住嘅狀態嘅。仲有一個小知識就係咧，當你冇被 lock 住你嘅 drive gauge 嗰陣咧，再入 level 3咧，頭先我所講就係回復 1.5 格啦。但係其實如果冇被 lock 住嘅情況之下，係會回多過 1.5 格嘅。咁而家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一個攞6衝，下中拳下重拳兩個 perfect， 再入 level 3，望住條 drive gauge 咯，係會回多過 1.5 格嘅，大概係回2格左右，然後係唔會被 lock 住嘅狀態，你係不斷回復緊。仲有一個情況係要大家注意嘅，就係當你攞6衝之後嘅 combo 以為係會回復啦，但係如果你中間再接多一個6衝嘅話咧，其實你嘅 drive gauge 個狀態咧係會被 lock 翻嘅。咁而家示範一次俾大家睇，攞6衝 combo， 如果中間再接一個6衝嘅 combo 咧，你見到係會被 lock 住咗，其實係唔會回復嘅，除咗你入 SA3。第三個情況啦就係 OD 技，其實 OD 技咧同攞6衝嘅情況係一模一樣。咁就係 OD 技之後嘅所有 combo 咧，其實都係會回復嘅。咁啊，用豪鬼做例子啦。咁啊，豪鬼下重拳 yes 金剛，下重拳波，重旋風腿，你見到我個 drive gauge 係不斷回復緊嘅。咁所以咧，同攞6衝嘅同一個道理啦，就係如果我 OD 技中間再攝多一個6衝，即係接一個6衝嘅 combo 啦，係又會變翻鎖住個狀態嘅咯。咁啊，下重拳 yes 金剛。下重拳6衝，下重拳旋風腿，升龍拳。咁你見到我之後就會被 lock 住噶啦，我第二個6衝之後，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啦。好啦，咁大家清楚幾時你嘅動力槽係會被 lock 啦，或者係唔 lock 嘅狀態啦。咁但係可能有啲人都係唔知點樣應用嘅，咁啊而家以後落嚟就教大家點樣應用啦。第一個情況就係拳腳 cancel 6衝。咁如果你拳腳 cancel 6衝之後，少於1格嘅動力槽咧，我自己覺得你就要交 SA3 嚟回復翻少少啦。例如我下中拳打中呢個情況咧，少於1格嘅動力槽咧，我自己覺得要用翻 SA3 回復翻少少啦。如果對方更加俾你嘅 SA3 打完之後係少過3格，我覺得更加要交，因為佢少過3格嘅話，佢唔可以再用下中腳或者下中拳6衝嘅 combo， 因為好容易變咗 burnout 嘅狀態。咁所以拳腳 cancel 6衝幾時用 SA3 咧？我覺得呢個情況係比較實用少少嘅。如果新手或者中手覺得即係唔知幾時用嘅話，係啦。
第二啦就係攞6衝啦。咁攞6衝嘅時候咧，我應該搏長啲嘅 combo 啊，應唔應該再接6衝咧中間？咁我而家示範咗俾大家睇啦。咁而家左邊隻 loop 咧大概有3計嘅 drive gauge。咁如果我攞6衝打中嗰人，我就建議咧就唔好再6衝啦呢個位。你見到條 drive gauge 不斷回復緊，大概有4格嘅。而家打完個 combo 之後，咁但係如果我中間接6衝嘅話咧，其實係會冇晒啲 drive gauge 而又冇回復。睇住咯，如果我咁樣中間再接一個6衝，得翻1點幾格。同頭先4格嘅情況咧係差好遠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情況咧就中間唔好再接6衝嘅 combo 啦。係啦，咁如果你有 SA3 嘅話咧，就更加加埋 SA3 添。咁我會好多 drive gauge 呢個情況，睇住咯。因為頭先呢個情況係冇被 lock 住嘅 drive gauge 情況，所以你嘅 SA3 係會回多啲嘅。咁所以大家留意住左邊嘅 drive gauge 係我出完 SA3 之後係4格半咁滯。咁所以大家留意下攞6衝嘅情況之下，我幾時要去交氣再6衝一次啊？幾時要再去 SA3 咯？係啦，咁其實因為我6衝之後係冇被 lock 住嘅喎，其實你交 SA1、SA2 都得。好啦，到 OD 技應用啦。咁 OD 技咧其實同攞6衝嘅情況接近一樣啦。咁如果呢個情況，我用豪鬼做例子咧，就係左邊嘅豪鬼咧得翻2格嘅 drive gauge 啦。如果中咗 OD 金剛嘅話咧，我又建議唔好再交 drive gauge 啦。咁用一個下重拳波做旋風腿，然後回復少少 drive gauge 啦。咁如果你有 level 2嘅話，我覺得可以用埋 level 2添嘅。例如我呢個情況。因為你嘅 drive gauge 冇被 lock 住嘅狀態啦，其實係之後會回復翻少少嘅，然後中間接 combo 都好啦，其實係都回復翻大約2格嘅狀態。如果你有 level 3嘅話咧，其實回得仲多嘅。如果我 level 3睇住咯，亞種人旋風腿、升龍皮 CA， 中間係不斷回復緊嘅，咁回復到大概有3格多少少嘅狀態。成個動畫完咗之後，其實你仲有3格幾，咁呢個情況我覺得可以交 drive gauge 啦。咁當然你都要視乎翻對方嘅血量。同埋你嘅血量應唔應該交 CA 啦？好啦，教學就睇完啦。如果覺得有幫助嘅話咧，就幫我讚我好啦。同埋有幫助嘅朋友覺得學到嘢嘅，就可以喺留言區幫我留言啦。咁之後第二樣嘢就係咧，如果可能我剪接上有啲咩問題，因為我第2次剪教學片啫。如果覺得剪接上有啲咩問題啊，可能特效上啊，或者係啲大細聲啊，覺得有啲即係剪得唔好啊，就〜識嘅朋友就幫手喺留言區幫我即係建議下，我下次點樣可以做好啲啦。如果反應好嘅話咧，我就會繼續剪啦；如果反應唔好嘅話咧，就改善下再繼續剪。係啦，咁如果想睇多啲教學片咧，其實仲有西薩嘅頻道嘅。係啦，咁西薩剪咗好多加86嘅教學片，加8 5已經可以剪緊嘅啦，好犀利。咁我就向佢學習啦。咁啊，仲有樣嘢就係直播啦。我有 Twitch 直播同埋 YouTube 直播都有嘅，咁 IG 幫我 follow 啦，同埋都有間唔時更新下一啲 story 啊，間唔時更新下啲比賽狀況啊。咁 Capcom Cup 冇我份打啦，今年即係 Capcom Cup 11就冇我份打啦。咁啊，有一位香港選手就進入咗 Capcom Cup 啦，同埋台灣選手石油王。咁啊，大家支持台港澳地區啦。好，下次再見，拜拜。